幕上嘅大雄超人。一飲呢款紅茶就好似，哇，好味到人都想飛上天啊！全身陽光好神奇啊！正式上市。佢究竟用咩方法飛上天嘅啦？佢梗係唔係真係識飛啦，吓？你話佢其實冇飛？只係視覺上令人覺得佢識飛，喺電視機好容易做到。竟然係咁！呢種做法叫做色導鍵合成，喺藍幕或者綠幕前拍攝先，然後同其他景色合成。完全聽唔明你講咩？你聽唔明啊嘛？咁我就攞實物出嚟同你講解啦。色導鍵套裝，首先放呢個出去，佢會不停咁兜圈，將周圍嘅景色拍低。睇下個熒幕上面播緊啊！真係喎！然之後我哋就將綠幕打開。你而家試下將部攝錄機對準我啊！咁啊！跟住就要撳掣打開混合器。重疊變成一個畫面啦！咁樣將兩條影片混合埋一齊，就叫做色導鍵合成。你試下打橫部攝錄機啊！哇！真係好似飛緊咁啊！咁只係普通嘅色導鍵合成，不過呢套色導鍵套裝仲犀利啊！有咩咁犀利啊？大雄，你睇下窗外面。哆啦 A 夢喺天上面飛啊！嗰個係立體投影嚟嘅，佢可以將拍到嘅嘢同外面嘅景色合成，再放落實際嘅空間度。哇！好似好好玩啊！我都想試下。日語用佢哋兩個嚟做個實驗先。你投射我去佢哋前面啦。冇問題，將呢兩個畫面合成。係大雄啊！你啱啱究竟喺邊度走出嚟㗎？又似你，呢個大雄居然睇小我哋！你同我企喺度啊！想幾時消失同出現都可以控制到。睇下佢哋個樣幾好笑啊！係啦，呢塊藍色嘅布又有咩用㗎？呢個都係合成用嘅背景嚟㗎，不過我因為某啲原因用唔到啊。咩原因啊？你睇下就知㗎啦。有事出現啦！搞咩啊？今次變咗哆啦 A 夢。而家用緊綠幕，效果好理想，只不過如果我過去藍幕嗰邊，發生咩事啊？就會變成咁樣。哆啦 A 夢而家變咗透明啊！發生咩事？因為我嘅身體係藍色，背住藍幕就會變成透明，睇唔到啦。原來係咁㗎！除此之外，仲可以咁㗎。你喺度做咩啊？好似咁樣俾綠色布遮住嘅地方，就會好似咁樣消失咗。跟住除咗塊布嘅話，影像嘅大細都可以隨意改變。舉個例啊，都係時候煮晚飯啦。係啊，砧板上邊有啲咩啊？係大雄！你好啊，媽媽，用到要小心啊！
然之後仲可以做到咁樣。喂喂，你做乜企喺路中心啊？喺度做緊咩啊？嘻嘻，我問緊你啊！只要用混合器嘅複製功能，就可以隨意增加人數。好犀利啊！等陣啊，等陣啊！色道鍵合成真係好好玩啊！好啦，我都要試下。好啦，希望令我喺天上邊飛啦。OK。今次有咩事？佢又嚟咗喎！點樣啊？大雄超人你啦！咁咋嘛？果然係大雄。哇，佢好奇怪嘅。又真係喎！佢造型好蠢啊！佢哋居然笑我啊！諗到啦，就等我喺佢哋兩個面前對付大怪獸啦！得係得，不過邊個扮大怪獸啊？果然係咁，呢度只係得我一個啫。唔好講咁多啦，淨係試下啦！哇！又有一隻奇怪嘢走咗出嚟。而家將混合器上面兩個轉盤分別向右同左扭啦。咁樣？嘻嘻。哇！我要食咗你哋兩個。媽咪啊！係胖虎啊，仲有小夫。哇！真係超級震撼啦！跟住撳呢個掣。又多咗一隻啊！兩隻大怪獸喺室內大搞破壞啊！喂呀，大雄應該差唔多啦。你放心啦。等陣，我就去地球同靜香嘅救星。大雄超人現身，係大雄啊！佢又出現啦！但係喺河邊唔係好夠氣氛咁啊！咁嘅話就換過個背景啦。你想揀邊個啊？